大家估唔估得到，而家喺活動上面着住黑色連身裙嘅宣萱已經43歲啦，係咪一啲都睇唔出呢？佢又真係保養得好好。而正當我想問佢點解會 keep 得咁 fit 嘅時候，佢就話：唉，最近接咗個美容廣告，所以要喺1個月之內減11磅。目標其實佢哋想我翻以前就大，即係105，即係可能瘦得10磅咁咯，想我係啊。咁但係我就覺得年紀唔可以，即係唔係20幾歲唔可以再瘦得咁緊要咯。咁可能 target 希望我自己瘦多5磅好咯。由依家開始都借住朋友咁滯㗎啦。係啊，我前晚連飯都唔敢食，一知道要嚟 Dior 我就要，因為而家基本上戒咗晚飯㗎啦已經。咁淨係飲一啲營養奶昔咁咯，係啦。咁但係就好彩佢哋有個營養師，咁就俾我健康咁樣去搞咯。你係用咗幾多時間減咗11磅？1個月，係啦。嗱，咁見你人又靚，狀態又咁 fit，身邊應該好多追求者噶啦。嗱，同你同場出席嘅外籍男士，唔通係你嘅男友嚟嘅？朋友嚟嘅，係啊。有機會發展嗰啲㗎？嚇，唔知㗎。咁呢啲嘢係啊，即係而家係有個朋友。咁依家係 single 定係點樣啊？ single。